我喺呢、這個2018年嘅8月份啦，咁啊發覺到自己就有呢、這個個人咧，其實真係有呢個病真係好辛苦。我係突然之間個人咧眼又唔望，睇唔到嘢，個人又好攰，經常好口渴，啊真係渴飲好多水都唔夠噶。初期時都以為唔係噶，啊咁但係後屘突然之間發覺到自己係去廁所嗰時。點解會有咁多蟻嬲住呢？啊，咁就死啦！有蟻嬲住，即係糖分高啦，咁就知道自己可能真係有問題啦。啊，咁我就去睇醫生啦，醫生幫我吉手指度咗啦。咁個血糖係超高，好高啊，高到20多度啊，係好犀利噶。啊，後屘咧，跟住就睇完醫生，跟住再去，即刻個醫生即刻安排我去睇呢個政府嘅急症室添，即刻。啊，咁啊，急症室都即係即刻好快咁做院見我啦，因為嗰陣時嗰個情況可能好似好嚴重啊，因為我血糖太高啦。啊，咁後屘就啲醫生跟住都係開啲即係最初嘅時候都開啲普通藥俾我食啦。啊，咁個情況一路都冇好轉嘅，藥又好點講都係仍然係好高。啊，後屘一路都係食藥，跟住後屘之後就開始俾我要打針啦。啊，打一支嘅啫，打一支叫長效針。啊，咁打咗都個幾兩個月啦，都係仍然都係冇乜轉變喎，冇反即係冇下降喎。咁後屘入咗院測試咗，結果出嚟咧，原來我係啊咁就仲嚴重啦，因為係完全係可以咁講係冇分泌，食藥係冇得食嘅。咁咧醫生後屘就直頭開俾我係打要打4支針。啊，當其時真係個人咧，真係哇，晴天霹靂嘅，因為打4支真係好辛苦嘅。啊，大家就本身我自己都係做開一啲有機嘅食品或者啲保健品嘅嘢啦。咁就咁樣就認識咗一間叫綠色東方嘅公司啦。啊，咁我都睇到佢啲產品，其中一個產品就叫桑王。啊，桑王，咁我都跟住上網度去搜啦，去睇下桑王嘅功效啦。啊，咁我發覺到上網搜好多資料，原來係可以對抗呢、這個，哇，可以嘅喎、啊，啊，咁我就抱住一個叫做嘗試嘅心態啦，試飲呢個桑王啦，啊，支針加埋飲桑王咧，係發覺會去低血糖喎，咁連續好多日都係咁樣喎，啊，3、4日都係咁樣喎，咁我就嘗試啦，試下決定就係、是，試下唔打嗰支針，一路 keep 住去飲啦。啊，咁又變咗冇咗呢個低血糖嗰個情況咯喎。啊，每餐咧我都係飲佢一包嘅要，咁變咗3餐咧都要飲3包噶啦。咁一路咁試住佢啦，咁發覺到咦，咁又冇翻個低血糖情況喎。咁我度啲指數咧，又叫做即係都算係可以，但又唔係算好好啦。即係其實係好，因為係真係要好好嘛。即係要去到一個指標就係、是。譬如食完嘢之後，你係要係低於8度留下咁樣噶嘛，啊，即係你唔可以高到係10幾噶嘛，啊，咁但係平時我之前嚟講係又係20幾啊，咁但係即係我飲完桑王就發覺到，咦，都係10零咁樣啦，咁叫做都好啲咧，有幫助咯，咁同埋我發覺到就係、打得多一啲咧，有個副作用咧，我自己副作用啦，咁就甩頭髮啦，啊，咁甩得好犀利添，仲要係。咁但係我發覺到我停咗之後，即係其實我唔係停曬所有針嘅，咁我就停咗3餐前嗰啲針啦，長效，因為醫生話一定要唔可以即係 miss 咗佢嘅，就一定要打嗰啲止長效。啊，咁一路跟住我飲桑王之後，咦、這個甩頭髮情況又冇再發生嘅喎。啊，咁即係其實真係呢啲化學嘢你知啦，都係化學嘅，咁就肯定嗰個作用好大咯會。啊，咁。其實到而家我都飲咗成年㗎啦，已經成年啦，真係成年啦。啊，咁蘇花嚟講，我都 keep 住一路都會繼續飲咯，同埋都係因為其實我發覺到佢對於我呢啲，因為其實有好多後遺症嘅，即係機會可能啲血管啦、塞啦，因為糖分高啊，啊咁或者係嗰啲都有好即係都有咁嘅情況發生嘅。咁但係我見桑王其實有。自己上網搜嘅，咁其實除咗話可以降嗰個糖之外嘅話咧，其實佢對一啲血管啊、肝腎啊嗰啲都好好嘅，因為其實人咧肝腎咧都會好差嘅嚇，咁樣 keep 住喺度飲住佢咧，咁起碼對自己肝腎啊
所有嘢都會好好咯。咁、啊、另外除咗即係對呢啲好之餘嘅話，我發覺到佢另外有一個功效咧，啊，咁啊真係超級好嘅、那個功效。本身我自己有成廿幾年嘅嚴重，好犀利喎！我一到轉天氣啊，啊或者多啲塵嘅地方咧，我咧係咁打黐，黑黐得好犀利嘅，同埋流鼻水係咁呻呻呻呻呻呻唔停嘅。即係如果真係嚴重到咧，就流呻幾包紙巾一日，呻得好細，呻到個鼻都痛曬嘅。咁但係我發覺到，咦，自從飲完呢個桑王之後咧，個差唔多完全消失喎，竟然！即係起碼消失咗 99% 係間唔中，可能即係有時你知香港天氣，即係香港啲空氣污染啦，咁有時可能個鼻會少咗痕啊，或者有少少可能輕微咁樣會有少少流鼻水、鼻塞咯。咁但係呢個就好輕微嘅啫，即係唔會話你喺街度會係咁打一次啊，或者係咁呻啊嚇親人噶嘛。咁佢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咯。啊，咁我發覺佢呢個桑王嘅功效，呢個真係 very good。啊！呢、這個功效真係冇得頂啊！真係，因為我嚴重，我食藥啊，食咩我都好唔翻。但係竟然桑王，我飲完之後發覺到佢，竟然好成99%嘅咯。咁就其實我都一路都會 keep 住一路飲呢樣嘢，尤其是而家嗰個疫情咁嚴重咧，又對於我哋，因為你知啦，其實好多 case 咧，你見好多啲案例係即係死亡個案，講緊好多都係有嘅人嚟㗎。咁所以其實我自己都好驚，但我即係覺得佢因為本身呢個桑王咧，都可以本身提升自己嗰個免疫力咧，都好好嘅。譬如你見你諗下，連咁樣咁嚴重嘅都可以好得翻嚇。咁、啊、所以其實佢對於一啲可能即係講緊係傷風感冒嗰啲咧嘅免疫力，即係提升你嘅免疫力咧，其實係好好嘅。咁所以我自己一定會繼續堅持去繼續飲佢咯，因為你知而家啲疫情如果咁嚴重，咁你嗰個免疫力一降，因為其實如果人咧個免疫力咧係一定會差嘅，尤其是譬如我自己，其實都係點解會導致咧？嗱，其實我又唔係遺傳，亦都唔係即係天生就有，係其實係我主要我諗我係自己之前咧，可能自己工作太勞累啦，啊自己個免疫力可能有問題啦，免疫力下降啦，啊令到即係個免疫力失調咧，所以導致到有呢、這個，所以如果即係講緊而家桑王佢可以提升本身自己個免疫力咁好嘅話咧，咁變咗我對於我哋呢啲即係呢啲有呢啲病嘅人咧。其實 keep 住一路去飲佢咧，一定有佢嘅好處咯，我覺得嚇。咁、啊、所以我一定會繼續去飲落去嘅。